好，呢一節係美股一周分析，咁講咗啲前賽先啦，都係講以色列、伊朗啦，咁呢個係 Trump 星期日晚係嘛，即係自己有段嘢噏下啦，咁Trump 就 I think there's a good chance there will be a deal，咁好啊，咁佢好有機會傾得成啦，咁去咗加拿大講7個做訪問係嘛，咁就。另外佢好輕鬆嘅 ，sometimes they have to fight it out，咁有時佢哋要打鑊金先得嘅，咁樣fight it out，咁即係就先至可以解決㗎嚇，fight it out 大概係咁啦。因為 Trump 嘅英文咧，你個個字你都識睇識聽㗎，即係小學程度嘅。如果唔係點會攞到啲農民票咧？係嘛？你講埋嗰啲咩字嗰啲，即係啲名詞係嘛？咁好好笑嘅真係咁但係。我記得何錦麗何錦麗都讀過書啊，大佬咁即係有律師有化學博士嗰啲人哋問佢 inflation， 佢好似真係唔係，佢好似真係唔識，佢好似真係唔識，咁唔知答咗啲咩，好好笑我覺得人哋 cap 咗落嚟。咁今日嘅咁大概係咁啦，咁個金又上咗 at， 個油又上咗 at 啦，咁股票期貨又停咗喺度啦，一個簡介啦，就係話如果有興趣了解中東嘅朋友，咁以前即係之前即係未打仗未勝，冇咁緊張刺激嘅，兼而有之嘅其實一啲唔緊張啦，其實就係即係全部都係人命嚟嘅咁喺以色列有烏克蘭嘅人民咧，就即係不幸身亡啦，即係受到空襲，咁烏克蘭喎咁又奇怪，咁仲話有小朋友添種種啦，即係每一個鏡頭面前火光紅紅嘅都係熱辣辣嘅鮮血嚟嘅。好啦，咁大概講一講。咁如果你香港話想睇下啲有深度啲嘅即係關於以色列啦、成個中東啊各樣問題啊，咁大家不妨睇張翠容啦。邊個啊？誰啊？咩張翠容啊？張翠山我好似識，《倚天屠龍記》咁非也啦。張翠容就係香港本地記者，完全本地出身。以前最初第一次去中東做訪問，佢話有興趣做呢個題目係應該係快報當時阿梁錦祥，即係而家 MyRadio 個台長啦，咁去做編輯，當其時就批咗張翠容，我咁咪去啦。咁你可以見到即係好多人好多事，好高瞻遠矚啊。咁張翠容喺香港 nobody 唔緊要啦，咁佢後尾一路連續跟咗中東線好多年啦。寫嘅嘢有份量啦，甚至乎去曾經單對單訪問過哈馬斯嘅前領袖阿拉法啦。咁你話咁犀利好嘢啊！咁呢樣嘢就係除咗你話可以見到個領導人即係可以睇得起佢，咁即係知道佢寫嘢都有份量嘅，有啲報道有翻咁上下，又唔偏頗啦。咁或者甚至乎可能都係即係會睇中佢嘅立場。咦，你都係咩唔係親以色列咁咁佢張翠容好明顯好強烈都唔係親以色列嘅，因為佢見到所有我哋而家最近先見到嗰啲加沙嗰啲巴勒斯坦嗰啲種種問題，其實張翠容呢啲嘢寫咗20年㗎啦。咁但係20年前紙醉金迷嘅香港點會有人睇呢啲嘢咧？係嘛？咁所以你有時真係要讚。咁張翠容喺國際上高嗰個中東問題咧，都好有呢個影響力㗎。大家成日睇網上高睇 TED Talk TED 咁好多咩專家科學家好多嘢即係各種領域咁最出類拔萃嘅人上去講啦。咁張翠容都曾經上過去受邀請上去講關於中東嘅問題咁大家就不妨留意下啦。咁你即係當其時其實香港嘅媒體嗰時好揾錢賺好多錢但係即係其實都有啲資源咧，講真係做咗啲都唔錯嘅嘢嘅，即係唔係話單獨係話講即係嗰啲桃色新聞啦、狗仔隊咁樣嘅。OK， 咁另外講一講就係一個朋友介紹啦，一個應該叫阿游嘅一個國內記者嚟，咁佢都做好多關於中東第一手資料佢朋友俾我睇，我都有啲詫異，即係逢係一聽到咩人都好啦，即係如果佢同你講，呢個係第一手資料嚟嘅咁樣，即係佢唔係睇二手資料去分析去研究，佢願意睇第一手資料去睇最基礎嘅嘢然之後分享翻佢意見俾你聽啦，其實都幾值得去睇
幾值得去睇，因為如果我哋睇一啲 KOL 啦，即係唔知在下算唔算啦。不過就係話即係講嚟講去都係佢有佢嘅諗法見解，又或者佢想寫個標題嚟即係困鳩你入嚟睇咗佢嚇，整個 view 去嘆下咁，或者整個 like 或者點樣我覺得都係即係都係有啲用心嘅。有啲人你係見到佢好長時間去做一個 topic 嘅，即係佢講嚟講去都係嗰樣嘢噶啦，其實咁除咗話深入啊咩專唔專業之外，最重要就係話佢呈現到一個事實俾你睇嚇，係個事實到底係點樣，係冇加鹽加醋。即係你而家最近譬如香港嘅新聞最近，因為即係有啲反以色列嘅形態出咗嚟啦，我見到受住阿爺嘅影響。咁事實上你話咁主流唔係應該反以色列咩？咁係，即係但係其實我意思就應該早反啊咁。咁啊，唔好講呢啲嘢啦。好啦，咁啊又講多少少，仲講得少少啦。一張圖就係話由唔同年份啊，一個伊朗嘅女性去打扮。咁當然呢張圖唔係歷史圖片啦，係一個 BBC 其中一個有一次回顧翻嚇，即係用一個 model 一個女性嘅形象去睇成個以色列嗰個演化，就係1910年啦。咁當其時殖民地仲未去即係好大力咁樣去佔據影響嗰個中東嘅地區啦，咁啲女性亦都係傳統保守啦，係嘛？咁啊少少浮眉苦面啦。但係你見到30年之後，即係大概就係一戰世界大戰之後嚇，咁因為徹底咧，基本上就將嗰個奧圖曼帝國咧就趕走咗啦個影響力。咁英國、法國為首嘅嚇，仲有德國啦嚇，咁就即係滲入咗好多佢哋嘅政治影響力啊、殖民啊咁喺嗰度。咁跟住其實40年啦，二次世界大戰之前 ，OK 都係一路好開放啦。二次世界大戰之後一段時間 ，OK 仍然係即係特別係佢嗰個皇室啊，伊朗有個皇室叫巴列維嚇，咁嗰個皇室同美國關係好好嘅，即係好似而家即係好似早10年前咧，中國嗰啲高層全部都係啲仔女啊、啲兒兒孫孫啊，全部都喺美國讀書㗎，咁好㗎啲中美關係啊，即係當其時係差唔多啦。咁但係隨住越戰嗰個泥足深陷同埋整個冷戰嗰個陣營去對決啦，巴列維王朝俾人推翻咗嚇，俾啲即係以宗教名譽為由嘅武裝部隊啦。簡單而言，咁80年代79年嗰陣時，咁啊80年代就開始即係走向封閉啦。咁甚至乎到而家亦都一樣嚇，唔係話個 model 化妝啲咩，佢係綠色嗰個化妝係一個宣示嚟嘅，即係希望翻即係婦女有翻佢個地位啦咁樣。但係其實我好坦白講嘅，即係《可蘭經》都真係唔係咁寫嘅咩？即係哎呀唔講咁多，即係總之就唔係話咁貶低個女性㗎啦。不過即係有一個宗教嗰個而家啲領導人啦嚇。就咁樣啦，咁亦都唔係話所有領導人都係衰嘅，即係所有宗教領導人啦，都係邪惡軸心啊、大魔王啊咁樣，亦都唔係嘅。我都 keep 咗張圖，就係啱啱過世個教宗啦，佢喺嗰個20佢幾時上任啊？17年係嘛？19年咧，咁佢去同一個回教個領袖，咁呢個領袖我嚟講我唔係好熟我唔多講啦。回教領袖咧見面啦，咁當中佢哋唔係做咩？鬼念啊咩動作，咁呢個係一個和平之吻嚟㗎，大家碰一碰個面頰咁樣。咁當其時實際有咩幫助咧？咁實際就係話其實當其時歐洲咧好反伊斯蘭，即係太大量伊斯蘭移民啦。即係你唔介意咁講，即係譬如你住某一啲地方嘅，你會覺得周圍都係南亞裔咁樣，咁又嘈咩或者點樣咁啊？即係你會覺得好困擾你係嘛？我原本嗰個民以前唔係咁㗎。咁歐洲一段時間都係咁樣，咁但係即係教宗身體力行咁樣去做一啲主動嘅接觸啦。咁後來同一位伊斯蘭領袖，佢亦都去受邀去梵蒂岡，即係大家即係互相去探訪啊。即係其實係幫助到好多人去尊重翻譬如我相信天主教，我相信回教，其實大家係可以共存，係嘛？即係帶領咗一個相對和平嘅宗教氣氛俾大家。咁我自己即係唔係好識啦，但係聖方濟各俾我佢過咗身之後睇咗嗰啲日事啊，譬如佢1毫子財產都冇，1毫子遺產都冇㗎嚇，咁身無分文咁就走㗎啦。
咁然之後做咗教宗之後咧，亦都唔會住話即係嗰啲過去好似做皇宮式咁嘅宿舍啊，咁都係住翻好簡樸嘅居所啊。咁我認為即係呢個世界嚇，即係真係偉大嘅人係相當之多係嘛？好啦，咁講翻啲即係現況啦，又或者我講翻呢個係咪德黑蘭啊？嗰個咩 Tehran 啊？嗰個即係伊朗嘅首都，突然間唔記得咗係咪德黑蘭添，死啦！真係失憶。唉，好啦，咁大概講啦，咁即係佢哋嘅對戰爭嘅控訴係咩咧？就係話即係以色列咧就去攻擊我哋嗰個核設施啦。咁但係我哋有啲核設施喺地下嘅，好多米嘅，咁我哋都仲頂得住嘅嚇。咁有好多科學家啦、學者啦、大學生啦，都被呢個空襲啦，去即係殘殺啦，係嘛？咁佢哋都有打低嗰啲以色列戰機嘅咁樣，咁呢個都好緊要。咁亦都係一個好似上次印巴個衝突咁樣啦，即係中國嘅軍備好似又有一個即係影子喺背後啦。咁然之後就係話即係佢哋嘅控訴就係當即係呢一啲咁嘅空襲計劃即係攻擊完一啲核設施啊或者個人那麼就佢認為以色列咧又會點做咧？又會係即係指向一啲平民嘅一啲賴以生存嘅基礎建設，可能係水啦、電啦、煤啦水電煤啦，你就唔甩呢啲嘢之類啦咁樣。咁呢度大家有興趣嘅，自己可以入去呢啲即係唔同嘅媒體度睇下咯嚇，唔好成日睇一啲即係睇慣咗嗰啲媒體咯，係嘛？咁好啦，咁講呢一個WEI 啦嚇，講翻正題啦，咁叫做 WEI 咁好似有個剔翻上去啦，咁但係嗰個勢頭未轉啦，係嘛？咁一個點你唔可以畫出一條線出嚟嘅，係嘛？咁要睇多幾個階段，會唔會即係揾到個底部啦，或者點咧？有機會嘅，一陣間再講，好嘛？咁inflation 5.5年不變嘅，特別係呢個中東嗰個局勢又會點樣影響嗰個美國咧？後面加息咧，加減息咧，本來9月係減息嘅，但係要睇下個油夾到幾高，同埋夾到幾耐。呢個油夾一夾上去，譬如再行多啲，逼近80蚊咧，聯儲局主席又唔係好敢減息㗎啦，即係一係驚呢個通脹驚到黑㗎。咁所以好難，因為唔驚通脹唔得啊！你而家話傾掂數，但係你加咗55% 係嘛？嗰個關稅中國入口嗰度，咁所有嘢肯定係折高㗎嗰個價格，呢個係必然嘅問題，就係會影響幾深，影響嘅係啲人仲俾得起錢買貴嘢 ，inflation 走咗上去，還是係啲人俾唔起錢，跟住要賤物鬥窮人啊！咁即係搞唔掂啦，又陷入咗一個衰退漩渦嗰度啦咁係點咧？聯儲局都唔敢亂猜嘅，即係好好地去唯有估計住睇住咯，係嘛？佢本來話6月會減息嘅，我睇法咁，但係咁多呢個物價，關於物價嘅風風雨雨，我諗都唔做呢個決定都係啱嘅嚇。咁好啦，咁股票就冇嘢好講啊，真係冇嘢好講。想介紹嘅股票，但係又有啲 insider 喺度賣緊，咁點咧？咁唯一都係講就係Eli 啦，即係減肥藥啦，咁覺得喺嗰個700蚊，即係逼近700蚊嗰陣，都係一個合適嘅時間啦。我認為會係咁樣啦嚇。風險胃納啦，同埋呢一個貪婪與恐懼指數啦，都係仍然係即係保持翻上個禮拜嘅勢頭啦。咁insider 大家可以睇啦嚇 ，sales 紅色嗰條線一路都夾上去噶，即係一路都逼上去啦嚇。5月6月咁樣都係 sales 好犀利，咁purchase 咧你見唔到啲咩 ？OK， 呢度補充一句啦，係即係 insider 裏邊嗰啲 CEO 啊、管理層啊、咩大股東啊、投資者乜叉叉 ，OK， 賣股票有好多種理由，我想買架車，我想買架別墅，我純粹想套現。乜都得，呢個係即係好個人嘅即係主觀願望嚟嘅。但係第一，如果集體好大班人咁樣，呢間公司好大班人都係咁賣嘅，好似舊年嘅Nvidia、輝達，咁係一個好唔健康嘅情況嚟嘅。呢個第一 ，OK。第二，
如果你係做一間公司，你覺得佢好前景嘅話咧，你一定係會買啲佢嘅股票，因為呢個係最好嘅投資，係最穩陣嘅。OK 咁如果 insider 嗰個 purchase 嗰個購入係好少一個低水平嘅話，呢個大家亦都係要非常非常之即係小心，好嘛？咁罄竹難書啊，即係兩頁啊，嗰個 insider 嘅 sell 想介紹嘅股票都走咗出嚟喎，大佬，即係點介紹啊 ？IONQ 啦，係一隻量子電腦嘅股票啦。如果我睇的話，美國最近榜嘅最有特色嘅就係呢佢自己呢種量子技術。咁有機會再講啦嚇。個價都係即係超高水平啊！博通想講，博通想介紹嘅，認為佢好過輝達，但係即係又有啲大粒佬啦，係咁樣賣嘢啦，咁都唔想講乜滯，咁講今個禮拜就同大家分享一個consumer index 啦嚇。consumer index 喺美國有兩個，第一個咧就係佢自己官方做嘅佢自己官方做嘅 OK， 另外一個咧就係密芝根大學做嘅，兩個都咁受即係尊重啊，要好尊重佢，因為我話俾你聽，全球嘅經濟嘅火車頭就係咩啊？美國嘅消費，美國嘅消費佔咗佢嘅 GDP 差唔多70%嘅。其實我哋成日睇個煉鋼嗰個，即係我哋睇下即係有冇反應啫。Trump 嗰度嗰個即係所謂要重建美國嗰個工業 ，OK 但係嗰度係得翻好少個份額，佢就喺成個美國 GDP 美國 GDP 係咩嚟嘅？係消費嚟嘅，就係呢班人洗腳唔抹腳，咩都要買啊，新啊換啊 ，OK， 我成日都話我喺美國親眼見到喺個麥當勞前面嗰個員工揸住一卷紙喺度抹玻璃，噴一下又抹一下，噴一下又抌一張，噴一下又抌一張。我真係見佢差唔多未抹完門口嗰4塊玻璃，嗰卷紙就冇 Q 晒。OK， 即係我係呆咗咯，即係覺得個環保啦，同埋個浪費嘅程度咧係令人驚訝。我認為即係呢位同事係咩員工唔係同事，因為員工係日常嗰個生活嘅就係咁樣操作噶啦，係個流程 OK， 因為即係。應該係咁啦，咁好啦，咁講翻個信心消費啦，咁兩者有咩分別咧？咁兩者最大分別咧就係對於嗰個 durable goods 耐用品對於個耐用品咧嗰度咧呢一個官方嗰個消費信心指數咧係會睇得重少少，OK， 咁但係 anyway 即係兩個其實。當佢哋兩個一齊向下，一兩向上咧，都唔係一件好事嚟嚇。咁我哋今日純粹就係話想深入少少睇嗰個消費信心指數啦。呢個唔係密芝根大學嘅，呢個係官方嘅。咁到底佢係咩嚟㗎？有咩組成啊？咁樣。咁點解我就話經濟三部曲？第一個係 PMI， 第二個係嗰啲價格啦，第三個係啲就業嘅問題啦，咁點解你唔講呢個咁緊要嘅係火車頭嘅信心指數？但係有時佢因為係太過一個 feeling 我哋叫做 soft data 即係一個人嘅感覺好重要嘅 ，OK， 好緊要嘅佢有時會 fluctuate 得好緊要，即係呢個禮拜上，咪下呢個月上，下個月就落咁咁所以咧所以會盡量同佢離遠少個，可能幾個月睇佢一次睇佢一個平均值會有咩改變咁樣，好嘛？咁又睇翻張圖啦，文字嗰度有講嘅，即係呢一段時間係點樣，但係睇咁多字都係暈㗎啦都係睇圖啦，最好睇圖Consumer Index 咧，咁你見到嗰個高位係1,119如果你將香港嗰個樓市嗰個拼圖咧，咪拼圖咁拼落去咯，咁其實係差唔多。佢哋唔係，我哋係一路好到21年，21年嗰度係人工死雞撐飯蓋撐出嚟嘅，嗰啲呼吸 plan 乜嘢自己開間財務公司點樣去借點樣去成咧係嘛，死都要拱到你上樓為止㗎 ，OK， 咁其實係好接近嘅。咁然之後第二張圖啦，第二張圖就係嗰個，即係而家你見到呢段時間係開始滑落啦，24、25係嘛，咁25有個關稅喺度，淨大家震一震啦咁但係一路都唔好疫情之後有啲人揾到好多錢啦，係啊咁大部分嘅人咧
就係即係窮人咧，其實都係難頂嘅嚇。咁啊，然之後下一張圖啦，就係present 嘅同埋個 situation 啦，同埋 expectation 啦，即係就話而家係點樣咧？而家黑深色線啦，咁基本上都仲頂得到，但係前景咧唔好嘅，前景唔好嘅，即係特別係加咗關稅之後咧，覺得前景都唔係咁好。你話啊，加關稅，而家啲嘢即刻貴啦。你話開個就業職位俾我，開工廠俾我啲車廠啊，咁多人應承咗開廠啊，你又開我又開啊，笪地都未劃出嚟啊，佢啊揀咗嗰度啊，起廠啊，路都冇條噶。即係開條亂啊，係嘛？即係自己身在其中係知噶嘛？啱唔啱先？你話叫我睇好點睇好啊？都黐線嘅，而家仲有工返，好彩咯。隔離嗰兩個墨西哥仔俾人拉咗啊！係啊，老細唔敢炒我嘅而家，係嘛？大概係咁樣嘅情況啦嚇。咁然之後 family 嗰個有個 current 嘅 financial situation 啦，good 啦，bad 啦咁樣嚇，個分歧咧都係大嘅，即係意思就係咩咧？有啲人 OK 嘅，有啲人。我好好喎，冇嘢喎，係啊，隔離即係公司嗰度走咗好多人啦，啲新移民咁樣嘛，好多都唔掂啊。咁有啲咧更加水深火熱嘅，即係我哋之前一路睇住嗰啲嗰個還款啊，個還款 delinquency 嗰個違約率啊都係幾差，都係好唔到落去。好多人真係即信用卡啊、汽車嗰個車貸啊，咁即係全部又俾人 call 窿啊，咁啊好即係好大壓力㗎，係嘛？咁然之後有一部分就話：喂想問你啦，而家12個月，未來12個月，你覺得幾大機會衰退啊 ？Somewhat very likely 咁樣咁啊，大概係一個 percentage 都係高嘅嚇，即係喺24年，唔係喺25年一開局，係24年尾24年開局，一路都係一路升高，覺得。冇啦，即係都係嚟緊都係衰退㗎啦，始終都係啊，我唔係咁睇好，即係長遠嚟講，係嘛？都係升運。咁另外呢度有個就係話嗰啲調查啦，到底 exactly 係問你咩嘅咧？咁就淨係問你最近呢幾個禮拜你有冇就回答 yes or no 嘅啫，咁簡單。你有冇新借錢翻嚟啊？你有冇諗住即係遲啲先換工啊？冇換工啊？你有冇諗住 cancel 你嘅咩啊？假期啊，呢個好緊要啦 ，cancel 你人嘅，本來應承咗暑假我哋去迪士尼玩嘅，跟住而家份工都唔知做到幾時。老婆啊，我哋唔好去暑假，唔好咁辛苦去迪士尼人逼人啊，係啊，我哋去樓下公園買個波踢下算啦咁啊，即係咁樣啦，做個比喻啦，好多唔同類型一上到個問題啦嚇。咁大部分最大個比例就係好多人就係咪留更多嘅錢支付未來嘅開支咧？好多人都話係嘅。咁呢個心態咧，其實都唔係一個常態嚟嘅，係呢一年開始一路慢慢 build up 嘅。咁然之後如果我將頭先嗰啲問題啦，即係問一次，將佢分開兩組。一組就係125000美金以上嘅收入嘅家庭啦，一年啦，一個係得個5萬樓下。咁其實5萬樓下美金就係算係即係普羅大眾啦，一個中位數以下啦。咁點咧？咁就發覺就係總之，其實你都諗到啦，係嘛？即係有錢人咧，其實就係冇乜好大影響，就 so far OK 啊嚇。即係會唔會買到架車？好有啊，睇緊啊咁樣啊，即係嗰啲啦嚇。咁但係即係啲窮人都比較即係中低收入家庭啦，都係比較辛苦啲，好多嘢都係慢慢都係縮緊啦。所以呢個係美國嗰個兩極化，因為有咩啊？有錢人有咩啊？有錢人有財富效應啊嘛，資產住啊嘛，個樓仲升緊，超股票我升翻上去。早排我仲買緊啲添，傻仔，唔係仲買得多咗添啊！即係而家啲老散嗰啲持貨量仲多過即係3月份之前，咁再諗落去就真係又係 PK。所以我就覺得美股都係喺個咩啊？好似企得好穩啊！而家你死啦，你哋睇錯咗啦，今次你冇啦。佢話 OK 嘅，真係企得幾穩啦，喺個浮沙上高。好啦，咁對工作啦，個人睇法啦，咁呢度唔多講啦，好嘛？咁簡單而言就係話，美國嗰個消費信心其實一路都係下落嘅。咁啱啱就係話呢一個關稅啦。老實講，你話終於同中國傾好啦，咁咪好咯，至少唔會紮晒馬100%、200% 咁樣上，或者大家唔做生意啊。55% 係辛苦啲噶啦，咩都會貴啲噶啦，係嘛？至少都有一個咩啊？有一個叫做
uncertainty 冇咗啦，叫 certainty 啦，係咪啊？你都傾好咗係咁啦，但係，OK，唔係想恐嚇大家嘅 ，OK，即係只不過就係話有即係消息啦走出嚟啦，美雖然冇官方確認，中美嘅貿易戰雖然休止咗啦，但係軍用嗰個稀土問題咧係懸而未決嘅，係冇一個答案嘅，係嘛？即係又係總之都係環繞翻稀土啦，稀土同埋中國流河山種種各樣那麼咁好多嘢捆纏埋一齊啦。咁最後一張圖咧，想同大家講下就係真係實際有一位稀土嘅工人喺度孭緊一啲咁嘅稀土啦嚇，咁一劈泥漿咁樣就翻去啦。咁喺泥漿裏邊咧混雜咗啲好細好微細嘅咩沙粒啊或者咩粒啊，可能係一啲佢哋需要我哋做相機啊，或者做一啲顯微鏡啊，或者做一啲電子嘅火嘴啊，一啲好少好微量嘅即係嗰啲稀土啦嚇，嗰啲礦物質啦，最主要係 OK， 或者呢啲比較特別嘅金屬啦都一律叫做稀土。佢除咗話本身個環境咧，即係好辛苦，即係喺啲好污染嘅地方。咁其中其實仲有邊啲地方多啲稀土咧？就係緬甸澳洲都有，但係澳洲冇咩人開。咁點解話有稀土唔開啫？晒，因為除咗個環境係咁厭惡，基本上即係你都好難即係揾到人去投資個人那麼之外啦。咁另外就係話你攞咗一袋咁嘅所謂稀土啦，劈泥咁樣翻去咧，佢係真係爛泥扶唔上壁㗎。佢做好多重嗰個技術咧，分離技術咧，去又篩又攞又唔知點樣唔識啦，真係唔識，因為係好多工序好複雜嘅，咁啊先至分咗幾種嘢出嚟咁樣，咁係吃力不討好嘅工作嚟㗎就係中國以往改革開放之初嗰陣咁窮咧咩都做，特別係啲稀土啊嗰啲礦，通常個位置咧都係山西啊。有啲貴州啊甚至乎再有啲入少少嘅係應該係近住蒙古內蒙之間，咁呢啲地方咁即係點講啊？即係都係窮山惡水啦，係嘛？咁所以就係你話中國有稀土啊，咁但係呢啲稀土其實即係都好多人有血有汗咁樣做出嚟嘅，即係唔係話中國生出嚟就有或者點樣？其他好多國家都有，但係發達國家冇人願意做，係嘛？咁所以就即係呈現一個比較實際啲嘅情況俾大家睇下啫。呢一節唔多。